呢一部就係 Kitty 推出嘅呢個最新 Max 4嘅超大空間嘅呢一個封箱式 3D 打印機啊！如果你想知道咧打印大件嘅文件咧穩唔穩陣嘅話，就記得睇埋落去啊！咁你見到呢一個咁大箱嘅咧，就係呢一個 Kitty 最新推出嘅呢個 Max 4嘅 Combo 版嘅呢一個 3D 打印機啊！之前咧就開箱用過呢一個 Kitty 嘅呢個 Q2 咧，真係非常之好用啊 ！Kitty 而家就新推出咗一部咧 Max 4嘅呢個超大嘅呢個 3D 嘅打印機，你睇下個箱咧已經勁大箱啦！好啦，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即刻開箱睇下呢一部機嘅真身先啊！呢個箱咧真係非常之重啊！咁佢有成57kg， 說明書。呢度呢一塊就係佢塊頂嘅玻璃啊，好大塊。拆埋啲 packing。咁呢個 combo 版咧，咁多色嘅 Kitty Box 咧，就喺裏邊咧就已經擺埋咗入去噶啦。咦？好啦，箱裏邊呢一個咧就有個工具盒。好啦，咁啲工具咧睇下都幾齊全嘅，咁就算螺絲批啊、六角匙呢啲咧都有齊。我呢度裏邊嘅工具咧就拆咗呢一啲咁嘅螺絲出嚟先啊。呢一個就係 Kitty 嘅多色嘅系統，輸料管啦，而啲 packing 裏邊有兩條線喺度嘅。呢度仲有條電源線、進料器。咁後邊嘅外形咧就冇乜點變啦，但係咧我睇翻下邊呢一度咧，呢度就有塊黑色嘅板咧。咁如果真係咧你有呢一個失料嘅情況之下咧，咁應該咧就可以開咗呢一度咧，進行咧呢一個清除嗰啲料啊，或者係維修嘅嘢啦。咁最麻煩嘅呢個拆螺絲咧，都已經搞掂。咁拎塊板出嚟睇下啦。咁樣 PEI 嘅呢個板咧，非常之大塊。咁呢個390乘呢個390。好，而家就拆晒咧喺裏邊嘅呢個保護嘅物料啦。拆晒啲 packing 之後咧，而家咧就駁翻條電源線啦。咁就喺下邊呢一個位置咧，就插翻個電源。好啦，咁而家開掣。講下呢個 Kitty Max 4咧有啲乜嘢規格先啦。首先講下呢一個噴頭咧，就係呢一個雙金屬嘅鋼化鋁嘅噴嘴嚟嘅，可以去到呢個370度。基本上大部分嘅材料咧都可以打印噶啦。咁佢嘅尺寸咧就390乘390乘340呢一個 mm 啦。咁佢嘅打印速度咧去到呢一個800 ms 每一秒。佢熱床嘅分佈咧，佢嘅加熱線咧，基本上成個版面都有咧。咁打印大件嘅嘢咧，咁就冇咁容易咧翹邊。咁佢嘅加熱床咧可以最高去到120度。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Core XY 嘅呢一個打印嘅結構啦。咁佢呢一個封箱嘅設計咧，咁佢裏邊咧就會有呢一個加熱嘅最高嘅溫度咧，可以去到65度。咁可以保持住呢一個溫度咧，去平均咁樣打印。有啲素材需要封箱啦，同埋加熱咧都可以做到。咁呢個打印機咧，仲有一個咧可以冷卻功能嘅呢一個冷氣咧俾佢嘅。咁之後咧都可以睇到。咁你睇到啦，全部都係用呢個光軸嘅。喺2set 缸呢一度咧，仲加咗個特別嘅裝置咧，就係呢個防反衝嘅螺母咧。咁打印出嚟嘅每一層咧都可以對齊。打印噴頭嘅呢一條皮帶咧就係 1.5GT 呢一個 Core XY 嘅全金屬嘅框架咧，真係非常之重手嘅。咁全金屬嘅框架咧都係幾抌本嘅。咁佢新一代嘅感光元件咧，就話入邊咧就有呢個感測器咧，確保咧呢一個噴嘴嘅零偏差。仲有呢一個5寸嘅觸碰螢幕咧，呢個觸碰螢幕咧真係幾敏感咧。咁佢呢一個界面咧都非常之簡單啊，咁篤落啲圖示度咧就可以咧去到相關嘅界面咧，都幾方便使用嘅。咁佢嘅鏡頭咧就加入咗 AI 嘅功能啦，應該咧就係可以測到咧
炒麵嘅時候咧，佢就會通知你嘅。佢嘅鏡頭咧就擺喺左邊呢個角落頭度。而家呢一個咧就係鏡頭咧影到嘅角度啦。你會見到左邊咧就會見到有少少咧。佢呢一個光軸嘅呢一個遮住咗嘅，咁 Kitty Box 咧，咁佢都係內置呢一個嘅加熱啦，咁最高可以去到呢一個65度啦，咁可以方便你咧一次咧去烘乾咧4卷嘅呢一個素材嘅。咁如果你組合幾個呢個 box 嘅話咧，咁啊最多咧可以支援到16個顏色嘅打印啦。咁佢有呢一個自動續料嘅功能啦。咁我而家新機咧淨係用緊呢一個0.4mm 嘅呢一個噴嘴啦。咁之後咧可能咧用呢一個大啲嘅噴嘴咧試下啦，打印大啲嘅嘢咧。咁就可以減散呢個時間。咁呢個抽風系統上面咧都會有過濾嘅，咁就係呢個 HEPA 級數嘅呢一個濾網啦。咁 Kitty 咧聽過呢個用家嘅回響咧，咁就強化咗呢一個玻璃啦。咁而家打印嘅底部嘅呢一層咧都有經過改進。打印嘅呢個底部咧 Q2 之前有一級嘅咧，咁我都打印咗一條嘢去遮住佢。咁而家呢一個 Max 4咧都改進咗呢一度咧，咁就唔會有一級啦，咁就可以咧易啲去清潔啦。底部都係一個把手嘅設計咧，就可以易啲搬運呢一部機啊。咁因為咧呢部機咧其實都幾重下嘅。咁喺而家呢一個 Max 4嘅規格上邊咧，應該咧可以打印咧大部分嘅呢一個 3D 嘅素材噶啦。個呢個熒光幕咧就有畫面啦。而家咧就設定翻啦，咁就亞太區啦，咁就再連接呢個 WiFi 啦。好啦，咁而家睇下裏面啊。呢度咧閃下咧就有一個呼吸燈喎，咁我估唔到咧呢一度會有呢一個 LED 嘅呼吸燈嘅呢一個設定。咁佢嘅打印咧就係390×340mm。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filter 啦，咁抽風嘅時候咧就會過濾咗啲空氣啦。蓋咧嘅設計咧，睇下先，都係用呢一個磁吸去吸實佢嘅啫。咁呢一度咧就有兩粒磁石啦，咁呢一度就有兩個筍位，拆咗呢個殼咧就已經可以睇到裏邊。咁呢一度咧就有個特別嘅管嘅，咁就一陣間再介紹。咁呢一度有條銀色嘅飾條嘅設計咧，就個殼咧就冇咁單調。佢 USB 位咧就擺咗喺呢一個機嘅上面啊。咁到下一步咧，咁其實佢都係有講解咧呢一個開箱咧，同埋呢一個拆入邊啲 packing 咧過程俾你嘅。咁我完成咗咧之後咧就撳下一步啦。咁呢一度都係繼續教學，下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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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呢個說明書咧，拆晒所有嘢咧，冇遺漏嘅話咧，就可以去到呢一個自檢同埋呢一個校正啊。下一步，咁佢呢一度就會咧自己去檢測晒所有嘅嘢，去運行一次，睇下正唔正常啦。咁樣見到咧，呢一個台咧就升緊上去咧。咁呢一條嘅呢個 LED 燈嘅呢一個呼吸燈嘅設計咧，真係幾有型。好啦，咁終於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嘅準備，開始。而家睇到咧就係呢一個嘅 Kitty 嘅 Max 4嘅呢個版面。咁見到部機啦，咁呢一度咧就有呢一個噴嘴嘅溫度啊，嗰塊板嘅呢一個加熱同埋呢個控室嘅呢個溫度啦。呢度仲有呢個開關燈啦。呢個 WiFi 啦，同埋有一個小助手嘅。咁隔離呢度咧，撳咗落去咧，都可以控制呢個 XYZ 嘅呢個運動啦。個噴嘴咧都可以喺度設定嘅溫度。呢一度咧就有個叫做空調系統嘅，就係咧今次咧呢一部嘅 Kitty 嘅 Max 4特別之處啊！而家就打印隻船仔咧，睇下咧呢一部打印機運作正唔正常啦。咁更多呢一度咧就可以撳跳過啦，呢個 reset 同埋呢個速度微校同助手啦。咁速度有50、100、124同166% 可以調校。咁呢一度咧加熱嘅時候咧，咁佢都會轉色。睇到呢一個打印嘅速度咧，呢一個噴頭咧都移動得幾快。機裏邊嘅補光燈咧都幾長啦，同埋咧好均勻。左右兩邊咧都有個窗口咧，可以睇到呢一個打印嘅情況。好啦，咁樣打印完成啦。咁佢嘅表面咧都係好光滑嘅。咁呢啲橋位咧都係冇塌啦，睇落咧就冇咩問題。之後咧就再測試一下其他嘢啦。打印機運作正常咧，而家咧就裝翻個選料器啊。咁呢個選料器咧就係連接呢一個 Kitty Box 嘅。
選料器咧同 Q2 嗰個咧又有啲唔同嘅，呢一個咧係比較長身啲，安裝嘅位置咧就喺機身後邊，再接駁埋輸料管，而家就可以駁埋個 box 嘅電源同埋傳輸線啦。咁啊，成個安裝嘅過程咧，其實都係好簡易嘅啫。個插頭咧對翻住個形狀咧，插落去咧，咁就啱噶啦。再連上4條嘅輸料管咧，咁樣安裝就完成。喺個界面度咧睇到個 box 咧，咁就係連接成功噶啦。隨手咧就放咗4卷料落去咧，睇下佢嘅送料嘅情況正唔正常。咁我放咗4卷料落去乾燥咧，咁呢4卷咧就唔係原裝嘅。咁就需要手動咧去設置咧物料同埋顏色。box 裏邊嘅溫度同埋濕度咧，上面都有顯示到出嚟嘅。要卸料之後咧，先至可以乾燥嘅。進料同退料都冇問題啦，而家就烘乾啲材料啦。咁呢一部 Max 4咧，除咗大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有一個冷氣系統啦。好，入邊呢條喉就輸送空氣嘅。咁咧呢一個就係一個火牛。銀色呢個盒仔咧就係呢一個冷氣，後邊就有一條排水嘅管嘅，咁就要留意啦。接駁個電源，連接線就喺機度咧拉出嚟咧，再插喺個機後邊。進料管隔離有個窿咧，就可以咧插呢一條管入去，調節下呢一條輸氣管。接駁喺輸料管隔離有個窿嘅位置咧，就可以輸送冷氣啦。再吸翻個蓋上去就完成安裝，完成設置呢一部 Max 4嘅冷氣同埋呢一個 box 嘅多色系統啦。呢一個文件咧，我就用呢個 PLA 咧測試一下咧，佢喺冇風箱嘅時候咧，佢會唔會翹邊啊？因為呢個長方形咧就最容易咧測試到咧佢會唔會翹邊。一眼睇落去咧，就見到咧佢個邊角度咧就已經有翹邊嘅情況啦。最頂層咧，因為個翹邊嘅情況咧都影響咗打印，就係咧開咗呢一個頂蓋咧同埋對門咧打印出嚟嘅件咧就係咁樣啦，就會有少少翹邊嘅。再嚟就係閂埋對門同埋個頂蓋，打開個冷氣，個控室咧就加熱到去呢一個50度。風聲情況咧，最驚呢個 PLA 咧軟化咧而塞頭啊！有呢一個冷卻器咧，就唔驚呢一個物料軟化而阻塞啦。打印完成啦，而家就睇下咧呢一件件咧打印出嚟嘅情況咧係如何啦。呢兩個長方形咧，我都係打印出嚟咧測試咧呢個 Max 4咧喺呢一個平面咧用呢個 PLA 咧去到最大嘅斜角打印出嚟嘅效果係點嘅？咁兩塊咧睇落其實就咁睇咧就好似好直啦，但係咧你一拼埋佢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係有少少翹邊嘅。而綠色呢一條長條形咧，你會見到綠色呢條長條呢條線咧喺邊度咧都係好直嘅。翹邊嘅情況咧就會影響到咧呢一個嘅最頂層咧，佢打印出嚟咧都係冇咁靚。咁而呢一個綠色咧打印嘅一個平面咧，就係幾好嘅，咁樣將佢咧放喺平面度睇咧，就會更加明顯啦。咁呢一度咧都見唔到縫嘅，見到咧兩邊係會翹起嘅，係會搖嘅。冇封箱嘅咧都係會有翹邊嘅，咁而有封箱嘅打印咧，呢一度咧就係冇翹邊嘅。呢一次咧就打印一件大型嘅文件啊，即係又長咧又高嘅。呢一個都係會打開個蓋同埋個頂蓋去散熱嘅。唔夠材料打印，但係我冇擺同一隻色落去咧，咁就要手動去入另外一隻色落去啦。
咁我就用之前用剩嘅呢一個橙色 PLA 啦。如果打印大型文件咧，最好咧就有2卷呢一個同色嘅物料。同色嘅物料咧就可以自動去續印。OK， 終於打印好呢一件啦。Kitty 嘅呢一個原裝嘅物料咧，就有晶片咧可以自動辨認呢一個顏色同埋物料嘅。自動辨認就唔使驚設定錯誤啦。再打印多一次呢一個文件，就開咗呢一個冷卻器咧，同埋咧閂埋咗對門同埋頂蓋嘅。個文件咧都打印咗出嚟啦。咁因為中途嘅時候咧，我都調節咗呢個溫度咧，睇下佢有啲咩變化。打印咗出嚟咧，佢個面咧都係好平滑嘅。但係咧，因為咧打印嘅時候咧溫度有改變咧，咁所以咧有瓦面同埋呢一個亮面嘅分別啦。咁呢兩個咧都係同一個文件打出嚟嘅。但係咧呢一個咧就喺呢一個冇封箱嘅情況咧，即係打開對門同埋上邊嘅呢一個揭蓋咧，咁佢打印咗出嚟嘅。呢一個咧就係有呢一個嘅封箱啦，有呢一個 cooler 嘅情況之後咧打印出嚟嘅。咁喺有呢一個咁嘅外掛嘅冷卻器咧嘅情況方面咧，我就可以好好咁樣控制咧打印嘅時候裏邊嘅溫度咧可以一致啊，咁就可以咧測試到咧我喺唔同溫度嘅時候咧打印出嚟嘅效果咧可以去到點嘅樣嘅。喺有呢個冷卻器咧同埋呢一個封箱嘅情況之下咧，呢啲邊角咧都係好銳利嘅。喺打印平面嘅呢一面咧，睇落去咧都係好直嘅。一個咧就係冇封箱嘅，睇落去咧好直嘅。但係咧，只要你咧放喺呢一個平面上邊咧，去睇翻呢一度咧，其實咧係會有少少嘅呢一個翹邊嘅。咁雖然咧打印呢個 PLA 咧係好容易咧，同埋咧翹邊嘅機率少，但咧去到打印咁大個嘅零件嘅時候咧，PLA 咧都係好容易翹邊嘅。咁有呢一個外置嘅 cooler咧，我真係覺得非常之需要用啦。如果咧喺呢一個冇封箱嘅情況之下咧，即係打開咗個蓋啊，同埋揭起上面個蓋嘅時候咧，好難咧去維持一個溫度咧去打印嘅。咁呢個唔恆溫嘅情況之下咧，可能打印上邊咧就會有少少嘅紋路出嚟啦。咁佢係有呢一個自動續料嘅功能啦，但係咧點解我要手動轉料咧？咁因為咧我就諗住咧嗰一個嘅材料咧應該可以打印到成塊嘅，但係咧唔夠料喎，冇放同一隻物料同埋同一隻顏色落去咧，咁我就手動揀咗呢一隻嘅橙色落去咧，就繼續打印出嚟啦。如果 QT Box 你擺咗2卷呢個同料同顏色嘅落去咧，佢就會有呢一個自動續印㗎。如果你唔係打印多色咧，呢個 box 咧都係好有用嘅，因為咧佢可以幫你咧去烘乾啲材料，因為 3D 嘅材料咧係好受呢一個濕度嘅影響嘅。打印咗出嚟咧，咁大嘅呢一個文件咧，你見到條邊呢度咧都係會有翹起，而呢一件咧就係有封箱嘅情況啦。咁佢條邊咧都係好直嘅，咁樣喺個平面上面咧都冇凹嘅。你見到呢度咧係好貼咧呢一個台面嘅。咁你就會睇到啦，冇封箱咧係會有翹邊嘅，咁而有封箱呢一個咧就會完全貼住翻個台面。咁點解咧？我係咁講呢一個有冇翹邊咧？咁呢一個咧就係好耐之前打印嘅呢一個頭盔啦。咁呢個都係用 PLA 嘅物料咧去打印出嚟啦。咁我當時咧打印呢一個模型嘅時候咧，個打印機咧就好細嘅，咁就要分開幾件件嘅。你見到咧，其實入邊咧係由幾件件去組成嘅。咁因為翹邊嘅情況咧，我淨係補條邊咧都用咗勁多時間，淨係打印咗呢一個頭盔咧，都已經整到我死下咧，咁我就再冇打印過呢一啲嘅頭盔咧嚟玩啦。今次呢一個咧咁大個超大個嘅一個 3D 打印機咧，我就想再試下咧打印個一個頭盔出嚟。呢一次咧就完全唔使咧分開幾件咧，就已經可以打印出嚟啦。390×390咧真係超大，對於印呢一個頭盔嚟講咧，可以話係濕濕碎。擺落去呢一個空間咧，可以話係綽綽有餘啊！打印。我想試一下咧，124% 咧加速出嚟打印嘅情況咧，會係點？個頭盔嘅主要嘅部分就打印咗出嚟啦。基本上咧，打印出嚟嘅成果咧非常滿意啊！再打印其他嘅部分啦，
黑色呢個配件上面咧就炒咗粉啦。個頭盔嘅配件咧打印咗出嚟咧，咁就失敗咗噶啦。喺 3D 打印裏邊咧，打印失敗咧有好多種原因嘅。喺切片嘅時候咧，你個設定啊啲支撐咧就做得唔好咧。咁就好似我今次咁啦，咁打印嘅支撐上面咧支撐唔到咧，打印上半截呢度咧都係冇問題嘅。只不過咧我個支撐嗰度失敗咗咧，咁上半截呢度就打印唔到啦。咁樣咧你就喺切片嗰度咧就切翻上半截咧，再打印出嚟，將佢兩個黐翻埋去。用樹形呢啲咁嘅支撐咧，雖然可以減少用呢一個材料，但係咧失敗嘅機率咧就會增高嘅。好，組裝完成咧呢一個頭盔啦。咁你睇到出嚟嘅成品咧，其實都唔錯嘅。呢一個文件咧，咁佢就冇呢一個眼罩啦，咁就可能要之後咧就再整啦。咁樣咧都睇到咧個頭盔咧非常之合我呢一個嘅頭型嘅。咁因為我就冇遇到呢一個眼鏡位啊，所以咧係戴唔到眼鏡。暫時咧我就玩呢一部 Max 4咧都冇咩投訴嘅。咁咧仲打印咗一幅咁大幅嘅，咁呢一塊板咧，咁基本上咧都係可以滿版咧去打印到出嚟嘅。咁打印嘅平面咧就可以打印到咁大張嘅呢一個福字嘅剪影。咁除咗呢一啲咁嘅玩意之外咧，咁仲可以打印到更加多唔同嘅工業嘅用料嘅。咁我之後咧就再玩下嚟睇下啦。而家呢部 Max 4嘅打印尺寸咧，可以話係而家嘅打印機裏邊咧，可以話係怪獸級別嘅。咁而家嘅打印機咧非常之方便同埋智能啦，咁呢一個自動調頻啊，同埋硬件上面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喎。同埋軟件方面咧，基本上咧你 download 個文件落去咧，掟落部機咧就可以打印出呢啲咁嘅玩具級嘅模型。以上就係呢一部 Kitty 嘅呢一個開箱咧，同埋實測去體驗呢一部機嘅呢一個內容同埋表現啦。講呢部機嘅好處咧，就係咧佢嘅打印嘅空間咧真係非常之大，唔使再分件打印咧，然後再黐埋啦。同埋咧用過呢一啲封箱嘅 3D 打印機之後咧，你可以話咧係翻唔到轉頭。打印 ABS 啊、ASA 啊、尼龍咧呢一啲咁嘅素材咧，呢一部機咧都係可以勝任。呢一部機嘅定位咧係一啲進階啲嘅呢個 3D 打印嘅呢一個使用者啦。咁其實咧各方面咧都好好嘅，但係咧有一個咧，就想佢改進少少嘅地方咧，就係咧呢一塊板咧開咗嘅時候咧嘅穩定性咧就冇咁高啊！你見到佢咧開咁耐咧都搖下搖下，咁因為咧呢一個鉸位咧就比較細，如果佢可以將個鉸咧整大嗰啲咧，呢一個就好似會穩陣一啲。咁總括嚟講啦，如果你想印一個大尺寸嘅文件咧，同埋工業級用料咧，呢一部機咧就真係好好用。好啦，咁今條影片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有興趣咧呢一個 3D 打印嘅朋友咧，就記得 share 呢條影片俾佢睇下咧。呢一部嘅 Kitty 嘅 Max 4咧，呢一部怪獸級別嘅呢個 3D 嘅打印機。咁呢一部機咧，無論係呢一個 DIY 或者係有工作需要嘅呢一個用家咧，呢一部機咧都可以去參考一下。咁我就會喺下方咧擺放呢個連結咧去購買咧，或者係咧去睇更加多呢一部 Max 4嘅呢個資訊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就記得俾翻個 like， 仲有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啦。咁我都希望咧分享更加多 3D 打印呢個範疇咧俾大家睇下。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